What's up everyone? I'm Brandy。咁而家咧我就喺 Marine Drive 嗰度啦，美美就喺呢一頭咧嘅 Grooming Shop 嗰度學 grooming。呢度有個 Skytrain 嘅巴士站，隔離有啲住宅咁樣啦，前面就有啲 condo 咁樣，再前面咧就係油站啦。今日係美美上堂嘅第二日，咁尋日咧佢就上咗一堂全日嘅，由10點上到去7點嘅夜晚。今日就係10點上到去1點零2點，上面啲住宅咧全部都係啲獨立嘅露台，都幾好。今日嘅油價就係180.9啊，算係好平。咁呢個地方附近咧都有啲狗嘅 clinic 啊，20M 六合彩。咁呢度咧就有 Tim Hortons、Burrito Taco。隔離嗰間 grooming shop 咧就係佢今日上堂嘅地方啦。咁而家我就喺度等佢放工。呢個區咧其實就都幾旺㗎，好多車有行過啦。咁通常咧返 Richmond 咧都係會經過呢條馬路先會返到去。呢度有間賣雞嘅鋪頭，唔知食咩類型嘅，似係食 taco。呢度有 pharmacy 啦，仲有一間人嘅 clinic 咁樣，仲係有間 eatery， 都係啲似 Subway 嗰啲 friend 咁樣買酒嘅地方。咁呢度咧就係巴士站啦，對面咧就係嗰個油站。有間 Toyota 喺度喎。我見到美美啦，佢係見唔到我㗎。美美，佢見唔到我。我喺你後面啊！早知我喺左邊接你啦。Hello。我見到我啦。唔好望下啊嘛。你喺邊啊？我喺右邊啦。我而家衝出嚟。好，我哋食嘢先，仲未食嘢，而家好晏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去食燒賣魚蛋嗰啲，咁就去咗 Marine Drive 呢個商場度啦。好肚餓咯，我而家都係，我等埋美美一齊食嘢，接埋佢先食。今日咧就係第二日。咁我就求其喺 Richmond 揾咗一間拉麵，咁呢個就係佢嘅 parking， 好多 reserve。如果大家上嚟食呢間拉麵咧，就喺呢個中間嘅泊車就好啲咯。即係右邊呢啲好多都係 reserve 咗，就喺呢度得入嚟啦。其實我冇食過呢一間嘢，所以今次都係試下嘅感覺咯，實測下睇下好唔好食。因為美美今朝早就話好想食拉麵，所以我就佢揾一間喺附近嘅咯。呢度咧就係一條美食街咁樣。好多嘢食嘅呢度就，今日要食嘅就係呢一間啦，麵食酒場。Nanju，食啦，我哋食 Nanju 啦。我哋啱啱食完嗰間拉麵真係好食到，暫時我喺溫哥華面有食過拉麵，我覺得佢贏咗 Dambo 啊！即係如果講嗰個價錢啊 quality， 因為佢啲麵咧好多，份量好多，之後啲豬肉嗰啲份量都係多過平時啲拉麵嘅。而家有 promotion 係15蚊一個 combo 啦，下晝嚟食嘅話就有得食啦。一碗拉麵會有豬肉啦，之後有跟炸雞或者呢個章魚燒咁樣。我美美分別都嗌咗各一碗啦，之後就可以嗌一個章魚燒同埋一個炸雞啦。個章魚燒好出色，汁料咧食落去就知佢係日本人整出嚟嘅 texture。之後佢嗰個炸雞咧都係非常之好食咯，啖啖都係肉咁樣，非常之推介大家嚟食呢一間拉麵。我哋埋單都係31蚊兩個人，之後加少少 tips 咁樣。然後嗰間拉麵嘅環境咧係有10幾張台啦，咁佢個位置咧都唔算係好多嘅啫。咁我哋坐個2人台咧，其實係冇咩位嘅，即係翹腳咧都翹唔到咁滯嘅。但係2人台咧應該都係坐我哋咁窄嗰啲台咁樣咯。但係就係窄窄地咧，就反而有啲日本 feel 咁樣。然後我就覺得即係佢呢間我揾咧都係求其揾嘅啫，咁就係1400 review 啦。本身都有怕會唔會有伏，因為之前都見到 review 好高嘅餐廳，但係我試過真係好難食咁樣。但係佢呢間真係好好食咯，同埋15蚊成個套餐，仲要係所有嘢都唔係 hea 你嘅咧，我覺得係好難咯。即係你基本上你去第二度食拉麵咧，起碼都17蚊18蚊，再加 tips 咁樣。
仲要係冇任何嘅炸雞餸啊，或者係章魚燒餸啦。而呢間係有炸雞或者章魚燒餸，仲要佢啲料係好足㗎咯，即係碗拉麵。所以我覺得大家係可以試下呢一間，呢間真係非常之值得推介。可能下次我都試下佢啲擔擔麵或者辣嘅拉麵。我本身係食開啲比較重味嘅嘢啦，雖然佢湯底係比較淡啦，但係佢隔離有啲加力啊，或者有啲辣椒俾你咯。我落完嗰啲醬料咧，我覺得係完全係我想食嘅味道咯。所以如果大家中意食豬骨湯嘅話咧，就可以嚟試下咁樣。不知不覺間咧，我哋已經喺加拿大住咗4年咁多啊！我都係近排睇翻我哋以前嘅片咧，我先發覺哇，嚟咗咁耐㗎啦。咁我哋感覺上咧，好似嚟咗1-2年嘅感覺啊，好快啲時間過得。咁由我哋喺多倫多住咗2年之後，又突然間去咗溫哥華住，直到而家咁樣。咁嗰陣時咧，好記得我哋淨係帶咗好少量嘅錢啦，咩都冇諗。嗰陣時連 Google 多倫多喺啲咩地方咧，我哋都冇揾到嘅。嗰陣時都唔知點解，如果俾我再揀一次咧，我可能就會 search 下啲資料先再嚟，同埋唔會帶咁少錢去加拿大去移民咁樣啦。但係好好彩嘅就係我哋能夠一年咁樣去 get through 所有嘅嘢啦。咁嗰陣時好記得我哋第一個 condo 咧都係好倉促，最尾嗰2-3日先揾到嘅喺 Facebook Market 嗰度。咁其實我哋嗰陣時咧都係冇一筆着嘅買 sofa，因為我哋翻工唔係太穩定啦。但係我哋嗰陣時個快樂咧都係好純粹、好開心嘅。但如果大家有睇我哋之前啲片咧，就會知道我哋回望翻其實係辛苦啲，生活好簡單，但係就好幸福快樂咁樣咯，即係同佢哋嘅生活咁樣。到第2年咧，我哋終於有 sofa 啦，但係我哋都係未有電視嘅，因為第1年都冇電視啦。第2年咧都係覺得OK 啦，之後慢慢就到咗溫哥華嘅時候咧，就不如買個電視。發現原來有電視喺屋企咧，睇下 YouTube， 就算唔係睇啲咩都好咧，播下嘢咧都係有一個放假嘅感覺啊。而我哋嘅生活咧都由我哋第1年嚟到咧，都有慢慢去改善或者去提升啦。咁我哋一開始嗰幾年其實都係幾中意加拿大嘅地方嘅，即係覺得好新鮮啊，有少少挑戰性。因為我哋又未去過外國地方去住啦，未生活過。通常即係你去得外國生活啊，即係一係就嗰啲中學啊、小學就去外國讀書啊。家庭富裕嘅話就能夠去 afford 到呢樣嘢，但係唔係個個都能夠咁樣做，同埋都要好因應你嘅父母究竟會唔會想當初移民啊，或者係會唔會送你過去。但係我哋2個就唔係嘅，我哋就連加拿大或者去一啲外國地方生活都冇嘅。我去過美國3個月咯，但係我覺得旅行同埋移民係2樣嘢嚟嘅。而我哋一直都冇諗過我哋有一日係會無啦啦買張機票就去咗第2度，然後喺一個冇計劃嘅情況下生活嘅。嗰陣時咧都係幾中意加拿大啦，就覺得啲人係好友善啊，之後個國家都係雖然係慢少少，即係冇咁發展嘅國家啦，即係對比亞洲嘅城市冇咁有效率啊，或者你好多嘢都係要等啊，有機會錯啊，又好重稅嘅一個國家。到而家咧，我哋都係幾中意加拿大，但係近排我哋係對加拿大有啲失望嘅，因為本身 PR 咧我哋都知係要等噶啦，一來佢批嘅 PR 嘅政策唔係好透明啦，即係睇唔到個進度啊，或者冇得問咁多嘢，我哋都預咗等1年。然後又1年咁樣，之後就覺得好似唔係好對路啦。如果嗰個移民局長咧，其實佢唔係咁樣回覆我哋咧，或者去睇到佢講啲咁嘅嘢咧，我就會冇咁失望啦。即係佢講完就覺得係真係好似係有心去拖你嘅 PR。我自己睇完佢嘅回應啊，我覺得係有少少嬲嬲地嘅，因為其實每個人嚟加拿大咧，就算你最尾係咪真係移民到啦，喺度生活都好啦。你買所有嘢啊，租車啊，就算係電話去買啲 data 都好啦。喺加拿大每一樣嘢咧都係加緊稅嘅，所以每個人都係有付出到去交稅呢樣嘢，又去努力嘅。如果你有喺加拿大做嘢嘅話，就更加會交更加多嘅稅啦，越高人工就交更加多啦。所以其實我唔明加拿大政府咧點解佢唔盡快批晒所有嘅 PR 啊？因為當啲人有 PR，佢又可以俾自己嘅細路繼續讀書留喺度交稅啦。之後又可以返工交稅啦，即係又可以喺度買樓啦，又可以交埋啲樓嘅稅咁樣啦，好多嘅嘢其實都係對加拿大係有幫助嘅，但係就係唔知點解加拿大政府係會咁樣去回應或者咁樣去處理啦，仲要聽到係有時候會寫住係要批50年咁樣，又或者可能有啲短啲嘅講法就係批10年咁樣，就我當短啲咁樣啦，10年咁樣，我覺得唔係每個人都有咁多嘅時間去等呢10年咯，因為呢10年你喺加拿大住咗一段時間或者做嘢，再翻去香港咧，其實係好難接翻嗰個 career path 咯。即係呢10年其實係都幾重要嘅一個10年。加拿大嗰個移民局長其實應該係要有啲同理心去真係知道
其實好多人都係放低咗自己所有嘅嘢，去付出晒所有嘢，去留喺度住，攞晒啲錢過嚟又好，攞咗 career path，攞咗人生嘅時間都好啦。因為每個人嘅人生嘅時間都好重要啦，就算佢有冇錢都好，都係需要去 appreciate 人哋去為你嘅國家嚟咗你嘅國家嗰度住。即係我覺得呢一個係移民局長需要去諗嘅嘢咯，同埋需要去反省嘅嘢咯。因為有啲人係成個家庭嚟，佢哋可能就係想買樓定居，有份工咁樣，但係當你冇 PR， 其實你買樓又好貴噶嘛，或者可能你有啲人想進修讀書呢樣嘢又係有 PR 平好多，但係又唔係至到免費喎，即係你都係要俾錢嘅，政府都係有錢賺噶啦。但係唔明點解佢又唔會咁樣做呢？例如我自己喺加拿大住咗4年咧，見到例如佢有啲嘢咧，佢係能夠做得好快嘅。如果有啲嘢做得唔夠快咧，就可能一係就錢唔夠，一係就佢哋冇咩心機做咁樣。因為我見過咧嚟整路咁樣咧，加拿大咧有啲路咧整好耐都未到嘅，但係當世界盃就到嘅時候咧，佢就會整到噶啦。即係我見到有啲路咧係整極都未整好嘅。當有啲商場啊，即係我見過有例如 CF Mall 要整路咧，佢係用咗2日嘅時間咧都冇啊，就整好鋪晒成條路咯。但係之前我哋可能由 Richmond 去 Downtown 嗰條路咧係整咗勁耐都未整好，整咗幾個月至半年，我都唔係好記得啦。總之日日都見到佢整咁樣滯啦。所以我覺得咧，其實加拿大咧唔係唔可以快，但係睇下佢想唔想快俾你咯。呢個係我嘅個人感覺啦。所以我覺得加拿大政府其實佢真係要履行佢嘅承諾。如果你而家係得起心肝去批晒所有有交 PR 嘅人嘅話，對佢哋係冇任何嘅壞處咯。即係大家只係會入嚟幫你交稅俾錢你咁樣，履行呢個公民責任。我希望佢哋日後都會有啲同理心同埋反省。對於我哋嚟講咧，其實我哋而家都未有 PR， 但係我哋都算係比較前嘅一批嚟㗎啦。其實我都等多個零2個月，但係都批咗成半年咧，都未到嘅。我自己咧直情係最 worst case 嘅話，就係預佢1年先批2個月咁樣。所以我哋今年咧都冇咩期望或希望佢係真係會批到我哋。但我希望佢下年可以有機會批到我哋啦。個 work permit 咧都係有時限咁樣啦。但係我哋又唔想再經歷多一次批 work permit 呢樣咁嘅嘢，係一批就會俾你噶嘛，個工作簽證。所以住咗4年嚟講咧，我哋係幾中意加拿大呢個地方啊，加拿大人，加拿大嘅工作文化或者係佢哋嘅居住環境咁樣啦。即係交稅呢樣嘢咧，我覺得雖然係肉赤噶啦，但係即係既然佢呢個國家嘅文化係咁樣，我哋都慢慢地習慣咁樣。但係我自己就對一啲加拿大某啲官員咧就係有啲失望咯。真係希望佢哋可以諗多啲咯，因為你嘅政策真係會影響到人哋一生人嘅決定咯。然後我哋都見到有啲人係行計分嗰啲移民政策，即係行第二啲渠道啦，都快幾多下嘅。即係希望即係大家可以快啲有 PR 啦，因為我哋都經歷過嗰啲突然間冇 work permit 啊，或者嗰啲好漫長、好辛苦嘅等待咁樣。而家我哋又未有 PR 啦，呢樣嘢又係一個挑戰。我覺得咧攞到 PR 咧，只不過係我哋嘅入場券咯，即係入到個場啊之後點樣喺加拿大個生活更加好咧？人生仲有好多嘅關卡啊，去問題難關，去等住你去突破之後去成長咁樣。即係例如你攞完 PR 你點樣可以喺加拿大有個收入去供到層樓、供到架車，可以生活得 OK 咧，又有錢去交稅咧？呢樣嘢係我哋都成日諗嘅一樣嘢啦。因為有 PR 只不過係一個身份，但係呢個身份係好重要嘅，係 secure 咗我哋日後未來係安全嘅所有做嘅所有嘢喺呢個地方。所以我成日都諗咧，即係第時究竟可以做啲咩？第時點樣可以令到自己嘅生活更加好咁樣啦？即係我覺得每個人都係最尾都可能係要諗呢一個問題，就係有 PR 之後點樣可以 career path 或者你嘅生活越嚟越好。所以我覺得每個人嘅時間都係好重要，然後又有屋企人，又有朋友，希望大家能夠揾到自己嘅生活地方，屬於自己嘅地方咁樣。我覺得又冇真係一個完美嘅地方，但係望到今次加拿大突然間咁樣轉一轉態咧，個人就覺得即係好似咧呢個世界其實都係一樣嘅啫，好似大部分嘅嘢咧都係關於權利啊、利益啊，即係有幾多個政策或者幾多個政府真係為咗人去真係去做晒所有嘢，令到入面嘅人係舒適或者開心嘅。即係呢樣嘢係我自己諗嘅，無論去到邊度咧，都即係希望大家個生活會更加美好。係咯，咁今段片就係咁多啦。咁大家記得去 subscribe 我哋啦，我哋就下段影片再見，拜拜。